冇咁豐富，價錢使費都差唔多㗎啦。南米線喎，早餐都係30零蚊啦。咁啊，先頭嗰個都唔差，但係有得揀過呢個好啲嘅。而家幾點鐘啊？而家10點45分有一班船由長洲開，呢個由中環開，收費10幾蚊啫喎。又嚟到早上，而家係啱好7點半，咁咧我哋就出發去香港啦。都係同往時一樣喺深圳灣口岸過關嘅，我就經常過啦，老婆就未試過。我哋試下啦。就係羅湖去過。佢就主要係羅湖同埋福田咯，福田嗰啲有。咁都係好似往咁停翻嗰個咩深圳灣人才公園停車場，即係唔使錢嗰個咧啊！出發喺度去好快，7分鐘。早上7點33分。係300零蚊都可以啊！停車免費，佢就暗啲咯。係就係啲燈。係啊，其實都除咗燈暗啲，咁啊，梗係冇嗰啲連鎖咁乾淨啊。即係連鎖嗰啲就有個標準，即係呢種咧就私人嘅，畢竟。係。哇！你睇下上嘅抄牌。一早就抄牌啦。係啊。定係撞咗人啊？冇啦，咁早啊。撞咗個車啊！啊！撞咗人哋喺度停低嗰部車啊！唉，咁早又冇車又冇人。好早揾食嘅，人哋深圳人揾食啊，真係揾食啊！搞錢最緊要。搞錢係啊！我哋廣東話揾食都未夠。其實都幾咩？尋晚我哋即係食飯嗰種感覺啊，食豬腳飯。好似以前咧，好靜啊！飯堂啊，唔係啊，飯堂梗唔係啊，國企飯堂有講有笑。有講有笑。佢係好靜啊，大家咩都唔講嘢，目無表情，食完個飯啊走咁樣。同埋我睇地鐵嗰個咧，哇！真係目無表情啊！廣州地鐵嗰啲咧，即係本地人嚟多啊嘛。即係佢都會好正常咁，冇咁目無表情，好木啊佢樣，即係好似喪屍，即係行屍。其實我都會有呢種感覺，以前返工有種行屍走肉，即係你唔知係喺度做咩嗰種感覺，但係你又無可奈何，即係無可奈何。即係點講？因為其實你睇見個城市嗰種房價，你真係覺得有啲絕。快啲揾啲錢啊！快啲走咯！因為大部分嘅錢都係喺大部分嘅資源喺少部分人手上。講得難聽啲，個個都係牛馬。首先第一，你又冇辦法同本地人哋一早已經好辛苦嗰輩啊，唔好講人哋着數咗。同埋嗰啲人領導嗰啲啦，喺深圳都知有啲咩領導事件啦。即係嗰啲啊，搞到錢嗰啲啦，你新一代嘅基本真係等於牛馬嘅，你想立足係好難。所以我成日覺得，反為咧，你話佛山啊、中山仲有啲希望，即係你譬如打工嘅各種喺度，除非你真係好尖嗰啲，除此你普通人都係。即係好似尋日睇地鐵嗰個靚女咁咯，真係目無表情。又嚟到呢度8點鐘都未夠啊！咁啊，過去香港。我哋嘅計劃先，我哋應該係會先去鵝頸橋嗰度食早餐。即係過去銅鑼灣灣仔嗰邊啦，咁應該係會坐永東巴士，即係或者巴士啦，未必一樣永東嘅嚇，就唔再轉巴士，慢慢轉個幾鐘頭嗰啲啦，不必啦。咁啊，呢一部分唔再同大家講啦，因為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嚇。點樣過關，而且相信好多香港觀眾比我們還要熟，但係就因為有揸車，所以唔直接坐地鐵去到口岸嗰度咯。我哋就上咗車啦，我哋咧就通常就係朝頭早咧就都係坐翻巴士啦嚇，即係唔係九巴啊嗰啲咯。咁啊60蚊就去到灣仔修頓球場嗰度附近啦嚇。咁啊如果係去逼巴士就20幾30蚊港紙咯，但係就大概個半鐘頭到啦。呢個就大概半個鐘頭到啦，大概啊，我只能講嘅係，咁梗係呢個快好多。
食早餐喎，我哋諗住去上環熟食中心喎，點解行咗嚟呢度嘅咧？呢個信德中心，即係阿何生嗰度啦。仲上啊？仲有冇得上嘅？再上啦！咁多長者跟住行冇錯㗎啦。後邊呢度就食早餐咯，係啊，美心食早餐咯。錯咗地方，呢度係坐船過澳門嘅，行錯，係啊，係啊，美心啊，上邊行錯㗎，我哋唔係過大海，食個多士啊嘛，中式早餐喺美心食，起碼唔使搭海啊。幾好，未食過啊，咩都試下，唔好話美心快餐店坐得舒服有冷氣係咪？唔使行，咁啱又見到。呢個係幾錢啊？40幾蚊港紙啊！其實我唔記得幾錢㗎啦，已經幾錢啦？呢個30幾咯，好似係啊，我唔記得幾錢啦。咁啊，沙爹扭麵咯，廣州好少嘅，就算咧大家樂大快活都好少有嘅。呢個咧其實差唔多廣州都有，但係咧啲肉睇起身冇咁靚咯。冇咁豐富，價錢使費都差唔多㗎啦。坐巴士係咪快啊？坐巴士一陣就到啦。如果坐大巴咧，即係嗰啲九巴咧就慢㗎啦。要站停咁啊，貴啲咯。但係咧就坐呢啲中港通，今日我哋坐嗰個中港通係可以瞓下覺咯。幾大件係啊！你夾2件沙爹牛肉試下。沙爹牛肉，佢俾咗啲雞扒我好中意食雞扒，有骨㗎個雞扒，有骨㗎。呢個雞扒好食，真係唔同嘅。其實廣州都有大家樂大快活，其實都有呢啲餐嘅，冇咁好食嘅。試埋呢個喺廣州咧，呢啲咧佢係會有一陣雪藏味好濃嘅，咁啊都係雪藏啦，肯定。但係呢邊咧就會好多，餐肉都係厚啲嘅。佢仲有一隻蛋添，不過隻蛋係全熟嘅。佢會喺度睺咗嘅，嗰個馬拉係好似馬來西亞嗰種咁樣可以倒嚟咁有蛋就啊，但係唔係嘅，唔係嘅，香港好少食咁生蛋㗎。試下啲湯底，真係唔同啊！其實廣州大家樂都出過，廣州係冇美心嘅，都出過呢種沙爹牛麵嘅，唔係嗰種感覺。見牛肉都好食，湯底都好濃。試下呢個。我呢個係咖啡係嘛？你嗰個係奶茶。但大家睇過勤勞的深圳人晚上傍晚係點樣生活嘅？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嚟睇到勤勞的香港人早上是怎樣生活㗎啦。呢啲咧已經係晏咗起身啦，再早啲起身嗰啲仲辛苦。亦都有可能，同埋呢度樓上有寫字樓㗎嘛，咁可能有啲巴士司機哥哥做完一更咁啊唞下，因為見到嘅。即係沙爹湯底咧就唔同我哋去到廈門食嗰啲會再甜啲，呢啲咧就冇咁甜嘅。咁然之後咧但係咧又擺喺湯裏邊咧浸過啲麵咧特別濃嗰啲味。但係如果淨沙多湯底咧咁就鹹啲咯，應該會做湯麵就食完我哋喺香港嘅第一餐美心，好多年未食過，以前啦大姑媽帶嚟食過嘅好似，但係冇乜印象嘅都已經。就去中環咯，好嘛？坐摩天輪，好嘛？係啊，我就搏一搏。幾多人食㗎喎？係啊，幾多人食嘅？個餐廳都滿座，而家仲要已經9點半㗎咯喎，都係深圳人搏命啲。不過唔係嘅，人哋9點半開工，收又係收9點半，甚至10點半嘅啫，係咪？喺香港就要行商場，就要慢慢認路啦。嗰度寫住指住巴士喎，去廁所。仲有越南米線喎。早餐都係30零蚊啦，咁啊鮮牛嗰個都唔差，但係有得揀過呢個好啲，湯爐就不必啦。我哋要落翻樓啊！我哋行路去啊，決定去中環坐摩天輪，喺呢度落翻樓，中環坐摩天輪。上邊係澳門嘅，
你有冇簽注啊？其實應該可以去到澳門，但係我架車停咗喺深圳灣，我喺澳門翻深圳灣，刺激到曉飛，唔好搞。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通常我哋拍嘢都係咁，尤其帶住個老婆更加添啊嚇！一定係唔關事嘅，其實咁樣好玩嘅，一定係行到去邊食到去邊啱食嗰啲就食，原先嘅計劃咧係唔重要嘅。你嚟咗美心皇宮嘅咧，點解會？呢度搞翻嚟呢度，如果冇記錯，呢度應該叫干諾道中吧嚇。咁我哋一路往西邊行過去。呢啲咁樣封住晒，應該冇人用啦。仲用呢啲，笑死人咩？古董啊！有的士站。老婆嚟到香港啊，睇樹啊，係啊，港島區多好多㗎，係咪？港島區又唔同九龍半島啊。好親切啊！係啦。好似喺廣州。係啦，有少少廣州感覺。咁冇記錯咧，嗰出港產片好出名嘅，應該叫做寒戰啊，上邊應該就係呢個位啊。咁當然啦，佢哋唔係喺實景拍嘅，佢哋拉綠布嘅啫，我就知道。但係佢應該係有講過呢度嘅巴士，大巴士過馬路。話咧嗰啲巴士聲啊，嗰啲過馬路嗰啲聲啊，有一種感覺吹住你行咁嘅感覺咯。都係嘅，應該係 IFC 啊，係嘛？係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啦嚇。總之最高嗰棟咯，國金係應該係嘅。咁啊，仲有嗱停車嘅，香港人咁樣停車嘅，喂你睇下，唔似深圳蛇口咁啊，一棟樓嘅。廣州就好少咁樣嘅，喺嗰個叫做以前動物園附近有一個係咁樣樣，但係佢都係得一半嘅啫。而家佢呢啲係全棟都係。我知道咧，香港人咧好需要有八達通，因為佢停車咧用八達通嚟拍卡俾錢㗎。其實佢哋有個幸福感啊。係有個幸福感。即係好似啱先我哋去銀行啊，或者嗰啲店員。即係好大年紀都仲有公開，係。其實真係內地真係太卷啦。內地年紀大啲都唔得，唔講深圳，就算廣州都慢慢向呢個方向行過去嘅。而家都係啦，全部都係啦，包括你就算嗰啲 IT 咩大廠乜嘢。IT 炒得仲快啊！換一批。係啊。其他嗰啲企業都係啊。係啊。你唔換嘅，你嘅企業就死得。前邊見到一部歐拉，不過走咗去。咁我睇下啲車嗱，都係日本車啦，日本車啦 ，Tesla 都有。即係特斯拉佢哋又真係啊！好開啊！嗱，嗰部歐拉睇唔睇到？藍色嗰部有歐拉，不過唔係我哋平時揸開嗰個版本咯。絕版㗎啦！絕版啊，冇啊，唔出㗎啦。死得先啊！係啊。係嗰個絕版。唔係啊，舅父攞去我就邊我都唔俾㗎啦。係啊。就係舅父我先俾嘅啫。一來佢又揸住我阿爸阿媽去吃喝玩樂咧，二來佢又係愛車之人嚟嘅。係啊。第二個我都唔俾啊，我寧願擺喺度。係啊，真係唔係好捨得嘅，因為捨得啊。都幾有感情。係啊，有感情就真係舅父嘅啫嚇。上天橋應該係香港行係立體㗎嘛。喺呢個世界上咧，除咗重慶之外，就係香港㗎啦。喺又多山又多城，識得喺度揸車嘅人都好叻嘅。重慶都係咁㗎嚇。我哋應該係沿住海邊行定係行下海邊先咧？又唔趕時間，應該係人行天橋吧？但係人行天橋又唔似嘅喎，沿海邊行啦。天氣似乎好翻啲喎，坐摩天輪好唔好咧？個海就睇晒啦。今日已經算好翻啲咯喎，天氣係嘛？如果係早兩日，可能睇唔到對面海嘅。對面係咩地方？對面就係講到嘴邊唔記得啦，到啦西九，係啊西九嗱。九龍啊？西九龍啊，即係高鐵站嗰度咯，附近咯。我哋喺邊度啊？我哋呢度係港島區啊。港島區。我哋嚟到港島區。港島區，我最中意港島區嘅啦。你又想去太平山咩？對面係九龍。對面係西九龍，係嘛？應該係啦，彌敦道啊咁嗰啲啦，嗰邊可以睇下水添，海水幾清，乾淨嘅。因為通常岸邊呢啲咁樣拍咧，好多鋪嘅。如果污糟嗰啲，好多鋪嘅，佢冇嘅。差啲直情有垃圾。係，直頭垃圾飄下飄下添啊，都冇。啊呢邊就樹木多啲喎，唔似九龍半島喎，即係咩彌敦道嗰啲啊嚇。
呢度有啲樹木啊，感覺行起身冇咁曬，係咪？所以點解我哋廣州人咁需要樹木就係咁解啫嘛。呢度樹木啊唔曬嘅，好舒服嘅。花月票或者點？唔知啊，450啊，呢度寫嘅。450條線。買450條線。啊，450條線，30日有效，唔知幾錢咯。好寫。都唔平㗎，幾百蚊㗎好似。好似使到700幾啊，定成1000銀咁㗎，我唔記得啦。你諗下，我哋嗱坐到60蚊啊！啊唔係，我哋坐咗個貴嘅啫，坐個平嘅都係30蚊有找嘅啫，咁就都30蚊喎嚇。有個船埋岸啦，應該唔係運客嘅呢啲，應該唔係運客人嘅埋岸。喺廣州就見唔到呢啲情景嘅，海事處啊，佢嗰度寫。哦，接啲客人過嚟咁樣嘅喎，咁樣過嚟咁啊，我拜拜咁啊，繼續行嘅咯喎，哇！哇！咁啊走嘅咯喎，呢種最快啊，過去係嘛？哇，都幾飄嘅喎。係咯，要扶實嘅喎。梗係飄啦，海嚟㗎嘛，你嗰個江。係。哦。行政區政府租用㗎，呢個係政府㗎，但係好靈活啊，睇得出佢，好似揸住部大巴士咁嘅啫。產車幾好買，比亞迪啊嗱，係咪？產車喺香港真係好買啊！先頭咧，我哋隧道嗰度就見到極氪啦，嗰部車好好啊，嗰部車大電細電都好勁啊！大電咧就充電慢啲，細電就充電快啲，好似係咁嘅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冇咁震㗎，即係避震好好啊。咁啊，小鵬又啱出咗部新車，咩 X9好似係叫做啊G9定 X9我唔記得啦。日本車都開始要做新能源混合動力，但係 Toyota 混合動力係好勁㗎喎，可能嘅唔同方案啦。日本車都即係國內都競爭好大啦。包括好多，就算唔好話咩歐洲車啊 Q5L 你知唔知啊？25就賣到嗰啲人嗰啲車媒體喺度猛嗌嚇，竟然賣到25咁樣啊！以前賣幾錢嘅？又或者 Q5L 喺香港賣幾錢咧？全部的士喺度等咩啊？哦，去洗手間，佢哋應該係有指定洗手間去嘅，唔係的士大佬唔掂噶嘛，成日咁坐。我估應該係。講而家都仲係好多的士係用汽油啊或石油氣嘅，呢啲我估會唔會係石油氣咧？應該有分嘅。咁啊嗱，呢個係新的士公司啊，呢個應該係等客啩？呢個係的士站嚟㗎嘛？有機會唔知睇唔睇到呢一個咧？斯朗拿道嘅博物館啊，後曼聯都好似訪港嘅。係啊，就唔知買唔買到飛，問緊㗎。不過就算買到都係坐山頂嘅啫。咁啊，唔知下次有機會再嚟香港嘅時候，係咪去睇曼聯咯？佢喺香港食哈根達斯好啊，平啲啊？平好多，佢唔使稅啊嘛。而家都要可能。唔使啊，香港唔使啊，零啊，從始至終都係零㗎。有香港觀眾教過我哋，如果再要買水咧，千祈唔好去便利店，喺呢啲度買。咁講平啲嘅喎，不過而家唔使買住。係啊，即係其實佢香港唔係話冇凳㗎。冇凳有啊。有㗎，佢有呢啲地區啦，都好多凳嚟㗎，俾你望住個海啊，一路都見有。上次我經過繽紛匯嗰度，見到又係有個會展嗰度啊，有啲直頭可以瞓喺度睇個星星添㗎喎。係啊，喂，喺地鐵都坐低咁，你真係。係啊。香港咧就守規矩，翻到廣州有啲啊幾離譜啊，喺個地低坐。其實我成日講嗰啲人話喺地鐵啊，唔應該坐踎喺地下。係啊，地鐵嚟㗎嘛。即係我哋太老實啦，同大家講個古仔啊，嚟到呢度有我阿媽咧曾經去過河南省工作過1年幾啦，咁啊識得應對嗰啲人嘅。咁我阿媽咧，如果就試過一次啊，我最記得嘅坐巴士，跟住見到個人坐晒喺地下，以往咧佢係唔會開聲嘅。跟住嗰日喺河南省翻嚟之後咧，佢見到嗰種人佢就會開聲嘅。佢用佢嗰啲河南普通話，我唔知係咪啊，話佢咯啊，咁我唔知我媽講咩，其實係咁咯，係啊，河南省啊唔係河南啊嚇，海珠區南啊嚇，
要話先得㗎，好多位置坐，幾舒服啊！係咪樹底咁幾舒服啊？涼爽又有洗手間附近，咁啊再行就摩天輪啦！嗱，見到摩天輪啦，真係要坐啊！坐啊，坐，咁平20蚊啊！今日應該唔會有好多人排隊啩？你好難講。去到再講啦，係。好多凳啊，有晒有唔晒嘅，係咪？我要去長洲島，長洲啊，你知邊度啦嚇？離島就喺呢度，而家去，梗唔得啦，翻得嚟幾點鐘啊？好遠㗎，下次先啦。即係類似我哋去咩地方？去差唔多啦，你當係差唔多啦，係啊。南山我哋開車去過。嗱，嗰度寫住啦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去睇下都好啊，下次識啊，喂，睇下都好啊。呢度仲有咩啊？天后寶誕特別服務，4月19到20喎，咪就係呢幾日咯。長洲，咁啊3個鐘頭，我唔係佢係凌晨嘅，呢個係而家幾點鐘啊？而家10點45分有一班船由長洲開，呢個由中環開，收費10幾蚊啫喎。哇！有月票啦，呢啲都。仲有月票500幾蚊，咁佢來來回回成日出入梗係要月票㗎啦。即係長洲要。係啊，10點15分有一班船，坐幾耐嘅？普通渡輪係啊，10幾蚊啊。呢個豪華位高速船。哦，應該係藍色嗰啲係高速船，咁又唔貴喎。而家唔貴啊。唔貴咯。你諗下珠江油都。係啊，呢個話晒都係香港地喎。有呢啲小食店咯，都幾好嘅喎，可以放入我哋嘅購物車裏邊啦嚇。下次有機會去長洲，好冇？夏天嘅時候咧，勁梅窩大嶼山添，有幾多洋人喺度等坐船過去，仲有坪洲深度遊，唔係下下都去油麻地啊、旺角啊嗰啲啊。尤其而家過嚟方便咗，如果喺廣州要最經濟實惠過嚟香港就係去坐巴士，應該係100蚊就過得到嚟呢度㗎啦嚇。咁啊抵喎！最抵就係呢種㗎啦。我哋啱先啊，嗰都60蚊港紙啦，佢港紙收110嘅，好似定唔知120咁咯。最抵就係華夏或者我哋屋企樓下咩花園酒店嗰啲咁樣，朝頭早唔塞車㗎嘛。我哋啱先嗰程啊，坐都有幾耐，半個鐘啫嘛。而且咧，如果係嚟到，譬如話坐和諧號，咁和諧號都平，但係問題係佢和諧號都唔平，都90蚊。跟住再係啊90咯，90蚊啊89蚊幾啊。咁你再坐港鐵嗰個東鐵線，哇諗起都驚。咁係再熬過嚟呢度又20幾咁。其實最抵就係喺屋企樓下坐大巴，我認為過關啊換車咁啫嘛。不過咧講下行下已經到。差唔多到坐摩天輪啦，終於嚟到呢度啦！呢個就係吹到頭髮假髮都甩埋嗰個旅遊巴，隨上隨落應該係咪喺度等緊？好多後生嘅仔㗎喎，咁多後生嘅咧，天輪啦到啦，咁快嘅啫喎！咦？就排咁多人咩？唔係呢個係坐巴士嘅啫嘛，呢個坐巴士啊！而家坐下係嘛？咁係啦。好。好，好，哇，好高！而家嚟少人啊！而家嚟少人係嘛？咦，喺上邊望落嚟，下邊呢度全部排隊。全部排隊啊！係啊，再加上有啲香港人可能已經復活節假期出咗去遊埠，再少啲，啱唔啱啊？係啊係啊，今次就坐就坐啦，又唔係好多人，19蚊都唔坐。係咯，坐啦。點解全部關晒門嘅咧？定住唔喐嘅？嚇！冇人嘅上邊，哎呀，又坐唔到啦，過去睇下先啦。係喎，真係唔喐喎，喂！哎呀，咁我又唔使坐摩天輪啦，太好啦！哦，寫住啦，12點開始啊，係啊。12點啊？而家幾點啊？嗱，嗰度寫住嘅12點，而家10點11分。12點先有得坐喎。係啊。幾點啊？10點11分。係啊。唔三唔四嘅。我哋而家咧決定去灣仔警署睇下，上次都經過㗎啦，嗰邊我都幾熟嘅。咁有機會再去埋鵝頸橋，
甚至乎再肚餓，我哋可以食埋個兩餸飯先，再翻嚟坐完咪走啦，又得㗎，係咪？碼頭坐船嘅啫喎，呢度過海嘅喎，過去彌敦道啊，唔好啦啩。決定咁樣慢慢沿住個海濱一路行，就往灣仔個方向行過去。咁因為而家要等到12點，實在唔等到咁耐嘅，等陣再翻轉頭都得㗎啫嘛，係咪先？坐2個站去灣仔行下先。街嗰棟咁似啊？咁咪又係中銀咯，係嘛？係咪中銀啊？應該冇記錯啊！我唔係搞錯，收翻晒先頭講嗰啲唔係啊。嗰棟係似嘅，中銀喺呢邊先啱。中銀係依個啊嘛。呢個啊嘛，尖呢個搞錯啊！嗰度似番禺。嗰個曱甴喎。又真係幾似喎嚇！不過佢可能夜晚唔着盞燈嘅。最深刻嘅印象就係嗰2棟，即係中銀同埋匯豐咯，就係。即係嗰個啊，嗰個一嚿嚿咯，叫。一嚿嚿邊個？美銀啊，跟住解放軍。美銀後邊嗰棟。美銀後邊仲有一棟咩？咩 D？哦，一嚿一嚿飛出嚟嗰個紅色嗰個頭，嗰個唔知咩，唔識。即係成日睇圖片都係睇。係。個匯豐係咪？睇唔睇到啊？嗰棟樓咁樣咁得意嘅會展中心嗰度灣仔，其實行過好近嘅嘢。咁我哋沿住中環慢慢行過去啦，或者入去中環後邊行下得㗎。你睇嗰棟樓圓嘅，睇唔睇到啊？嗰塊玻璃專程喺外國做㗎，要運過嚟嘅。就跑步咯，當時我夜晚行過一次，我記得喺度跑步嗰啲人。老婆喺度解釋啦，上邊呢個咧叫藤蔓係嘛？係啊，即係藤蔓打風吹唔走，吹走唔會砸親人。因為你譬如植好似種芒果樹啊咁樣，跌個芒果落嚟揼親人唔得。木棉花都會揼㗎。係啊，呢啲就唔遮陰。嗯，冇錯，呢啲都遮陰。其實有。咪椰子樹咯，摘落嚟瓜柴㗎喎。係嘅。就算嗰個葉跌落嚟都唔掂啦，嚇！大黃椰子啊，即係假椰子樹跌落嚟都砸死個人啊！基建整咩我點知啊？呢度搞咩基建啊？搞博物館啊，好似話係呢條路㗎啦。啊，天熱就曬啲咯。天熱會曬啲，但係有海風吹埋嚟又 OK 嘅，都幾舒服。呢個天氣就係呢幾日沙塵暴啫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幾舒服。哇！前面嗰度仲有個帆船添喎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塊香港嘅金牌，係啊，就係啊，滑浪風帆美麗山啊，係啦。佢嘅名言就係都係唔好講啦，有得飲水添。其實廣州曾經有一段時間做過，不過咧始終咧有啲人唔守規矩，一唔係整爛咗啲設備，一唔係就喺度斟水斟好多去，搞到真係要飲嗰啲人冇得飲。咁所以後尾咧 cut 晒。香港呢度就唔同嘅，守規矩啲。應該都係俾人咁用嘅啫。啱先都係見啲人喺度斟。哦。咁你咪可以冇水咁啱，你可以斟下。係。咁啊，慳翻10蚊8蚊。係。唔係慳錢係一回事，係想飲。準啊，比較高啲。高啊，嗰個你下飲。嗯。好似係鹹水淡水分開。梗要分開啦。即係咪沖廁所又？係洗手間係用鹹水㗎嘛，係啊係啊。飲用水啊。鹹淡水分開㗎嘛。即係因為當時水資源不是太足。東江水咯。而家東江水啊，供咗幾多年啊？供咗40年啊，30年啊，我都唔記得。近期有活動嘅。呢度仲見到黃花風鈴木。寧願種嗰隻榕樹。變成咁樣啦，啊冇花之後就唔會好大啲枝。係啦，呢度。即係撐開。變咗一條屎咁。唔好睇啊，其實真係就係得嗰幾日花期咯。就係咁樣啦。變咗結果啊！佢你話種幾棵榕樹都冇咁曬。行仲有公園仔。望住啲高樓大廈喺你身邊，跟住喺花王喺度淋花。其實可以種呢隻榕樹啊。呢隻又係榕樹嚟嘅咩？呢一隻啊，細葉榕啊。係細葉榕一種，佢撐開嘅，佢撐開咁樣噶嘛。即係佢上邊啲枝唔會好大啊。即係個葉要吹落嚟，唔會跌咗落嚟。唔會話摘得你好傷嗰隻。哦。提子啊，提防騙子就係攞提子嚟叫人提防騙子。好鬼犀利啊！嗰啲由你開始。好鬼有創意。係啊，好有創意。係隻狗狗出嚟跑步添，幾健康隻狗狗。
啲鞋真係好鬼犀利。香港嘅垃圾回收做得好好嘅，咁啊廣州都有嘅，不過咧通常都係唔守規矩嘅，我就最唔守規矩嗰個㗎啦。呢度就要做好分類咯。咁啊隔離呢度仲有兩粒星星，呢兩粒星星好似好熟咁嘅，喂，幾時見過咧？有微型藝術啊，報晒咁喎。香港係一個急速的動慢腳步，感受下呢個城市。哦，即係唔好似過馬路啲，哇急到就跑過去啦。唔係馬路咪跑都應該嘅，行快兩步啦。馬路跑應該嘅。行快兩步。慢慢睇下嗰啲裝置，真係好特別。不嬲都係嘅。有個茶杯，有張台啊，呢度就係啲人跑步嘅地方。即係你要。哦，真係可以踩單車㗎。感受下啊，喺度踩下單車。踩下單車。廣州都有喺濱江嗰邊咯，海珠區有好長一條路俾人跑步嘅，成條路，而且嗰度啲樓價都唔平㗎。咁啊，其實性價比又算高喎，而家真係。係啊。嗱，你睇下，尋日我哋喺深圳嗰度啊，700萬，哇！我真係買得白天鵝對面啊，嗰啲芳村而家新起嗰棟啊，哇！都賣鬼晒啦。即係嗰啲係純粹就係因為係深圳兩個字而貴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因為你嗰度真係生活㗎嘛，嘆下早茶食下美。同你嗰間屋擺喺我哋屋企樓下，其實冇乜分別㗎。唉，真係。甚至仲可能仲緊張過環市路添，環市路都仲有個華僑新村行下，你食飽飯可以去。我講深圳啊。對比廣州唔係講呢度。即係如果你係生活嘅，絕對係廣州。你就算醫療啊、各種啊咁樣，我哋係更加知啊。因為廣州有時都太多人都更加中意佛山先。係佛山仲好。係啊，嗰種悠閒低調感。慢慢我哋已經行到灣仔啦。你譬如好似尋日啦，即係你譬如好似即係而家未起好啦，即係白天鵝對面，你以後就係咩太古里嘅嗰啲。我哋去過咁多個地方，性價比最低就係。琴日我哋酒店行前少少嗰度，真係低性價比。其實佢係咧，真係你普通人好難涉及得到嗰啲區域㗎啦，已經。係。你諗下，我哋底下都冇咩人。係。樓下仲有幾間餐廳係食日式料理。住得嗰度咧，全部叫有車有樓。停車都幾吃力㗎，嗰度都。住得嗰度啊，唔吃力㗎啦。住得嗰度唔吃力，唔係啊！我講停車吃力㗎，唔係買架車同埋車位吃力㗎，車位唔貴啊佢。幾舒服呢度，係啊！我上次經過呢度啦，就喺咁樣坐住睇星星啊，喺度同啲狗仔跑下步啊，踩下單車啊咁咯，望下個會展啊咁咯。直情沙灘椅俾你嗌，都係有啲曬。係有啲曬，唔係夜晚黑坐嘅呢個。上次我睇見一班人喺度夜晚黑坐住，咁佢怕唔怕夜晚啲人喺度過夜瞓覺咧？唔知啊。應該唔怕嘅，有蚊咬㗎嘛。不過香港冇乜蚊。哦，呢度有榕樹。咁佢要淋咩啊？淋嗰啲淡水啦，應該係嘛？佢鹹淡水。所以啊，生得唔係好大。可能近海邊又要控制佢長唔好咁大。但係就要維修咯，修剪咯。特別你譬如有颱風，你就要。颱風就要小心啲。嗱，佢就唔會好密嘅，廣州啲好密。廣州嗰啲好密嘅。因為佢海水啊嘛吸嘅係。就會幼細啲。哦。但係幾舒服啊！好舒服。呢度種晒荔枝樹仲啱。荔枝樹、龍眼樹啊。嚟到金紫荊廣場，而家遊客少啲啊！過多2個星期咧。國慶節啊，唔係國慶節，係勞動節5日7日假，全部都係人。呢度啊，執滿人。邊個話冇錢啊？經濟唔好，一樣係咁食玩買。嗰啲豪車又話賣幾千部，勁啊！跟住咧，英軍中心就喺呢度啊，係隻鷹嗰個鷹啊嚇，嗰個領克嗰個公司喺香港總部就喺呢度嘅啦，就係呢度。即係吉利集團應該係叫做英軍中心。咁我哋喺呢度咁樣行過去行下啦。富豪雪糕就應該冇嚟啦。於我哋又嚟到灣仔，跟住而家直行就係咩彌敦道嗰啲咁樣樣㗎啦。因為嗰度我都比較熟，喺嗰度住過一晚酒店嘅。如果去到係啊，再繼續行啦。咁啊嗰度大概行
10分鐘到就到㗎啦。前邊呢個菲林明道，冇錯。我哋琴日咪有見過李錦記，番禺李錦記，即係個廠房喺呢度係總部啦。好似喺盤福路仲有佢哋嗰個寫字樓嘅，即係我講廣州啊，唔係講呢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繼續去向灣仔舊警署嘅方向行過去，同埋有個親戚想我哋買少少電子產品翻去，但係唔知買唔買到嚇，買唔到嘅機會係非常之大嘅，我唔知喺邊度買。但係我記得嗰度係有個賣啲電子產品嘅，經過又睇一睇。係啊，嗰度灣仔嗰邊係有嘅，但係我唔知有冇我要買嗰個咯。香港啊，就係嗰種咧，望住呢個大樓咧，望山跑城，係好似喺天河嗰啲感覺。但係咁喎，因為呢度有海啊，所以行起身咧冇咁熱啊。唔係啦，冇樹啊。都唔係啊，我覺得有啲海風吹埋嚟，還可以。望山跑死啊嘛，真係。睇住一棟樓，其實嗱，你睇呢度好似好近啊，其實呢度起碼成500米啊。嚇！呢度過去啊。即係譬如去李錦記嗰棟樓咁。我嗰度成1000米嚟㗎，1公里㗎啦。佢呢啲又好啊，你望右，係。望左，間㗎行左行右啊。係，佢會叫你㗎嘛。嗱，呢度望左，上次咧我就行過呢一度，跟住諗住去蘭桂坊定唔知乜嘢嘅，行極都行唔到。咁啊，而家行翻路面同埋因為朝頭早啊易認啲啊嚇，夜晚黑都要再熟悉路先得。好多的士哥哥喺度等客咯 ，Uber Taxi 都有嘅。個雙層巴士每一次埋站都睇見佢牛下，但係佢其實底盤好穩嘅。呢個係 Volvo 嘅車嚟嘅。正前方仲有一個教堂喎，嗰個咩教堂？係咪教堂嚟嘅咧？尖頂嘅，唔知啊。上邊係全部都係嗰啲寫字樓啊，有少少咧去到吉隆坡我哋住嗰個酒店附近嗰種感覺，即係上邊好多天橋行嘅，就唔使行下邊。前邊仲有個消防局，好似上次行過消防局嘅口袋公園喺廣州，係。咁呢啲可唔可以買個兩餸飯喺度食啊？應該唔得嘅，我估。終於行到嚟呢度啦！你之後話好似曱甴嗰度嗰個啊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啊！真係望山跑死啊！終於行到嚟呢度啊！呢度叫咩名咧？呢度叫中環廣場啊！環廣場其實我唔識嘅，我係睇地圖嘅，即係同我哋翻到環市中路嗰個個名係一模一樣嘅咯。講錯嘅觀眾請告訴我啊嚇！地圖係咁寫嘅啫，仲會有啲網喺度，慎防你掉啲嘢落去啊！廣州咧呢一樣就冇掉嘢落去，打中啲車唔得噶嘛。應該掉嘢落去。啊，咁或者有咧，有啲人係咁噶嘛。哇！呢個好睇啊！啊，呢個位好睇啊！好，我前邊呢度咧就賣小鵬車嘅地方啊，小鵬嗰個 X，睇唔睇到？係啊，唔過去啦。呢度過去對面就係應該係灣仔舊警署啊。我睇地圖應該係差唔多喺呢度附近嘅。呢個係耶穌基督後期聖徒教會。嚟翻呢度舊灣仔警署巴士站，咁呢度咧就係上次我喺元朗啊，元朗過嚟咧就喺度落車㗎啦。就係咁㗎啦，香港呢度要幾錢啊？都唔知啊，220蚊。哇！洗一次車啊！220蚊啊！如果係泡洗車，VIP 成10000蚊啊！哇！洗到佢乾乾淨淨。即係可能就係咩嘢話？哦，10次啊，唉，10次係。州咧，我講我洗過最貴啊嚇，就140蚊嚇。咁啊，好快，佢係就係快嘅啫。乾唔乾淨？唔係啊，底下唔使嘅。洗埋入邊啊？唔係啊，淨係快嘅啫，冇咩特別嘅。即係
38蚊。喂，入又唔算話貴喎。全天庭唔算貴啊嚇。如果廣州10蚊一個鐘，一日240。夠膽收你㗎？係啊。係啊，240蚊。呢度入客又唔算貴喎。佢係時租貴。我唔係，佢中間嗰個先係一日啊，右邊嗰個係分時段嘅。朝頭早啊8點啊，到夜晚黑6點啊，嗰個先至係全日㗎。香港揸車都係有錢人士係嘛，就唔似係內地。內地咧就車就平啦。其實香港地買車都唔平，新加坡就真有錢啦，有得揸車嘅話。10%嘅咋？10%嘅人會有擁有汽車。有啊。私家車。私家車啦，或者叫佢哋嘅。呢個仲係發快遞啊！即係譬如話喺內地運嘢過嚟香港咁咯。記錯嗰啲應該就叫集運啦嚇，係咪咧？應該係啦嚇。行去軒尼詩道行下，跟住灣仔警署都唔知喺邊度，我查到都查唔到。唉，我跟你行。係啊，跟我行周圍行下啦。嗱，呢度又有咖啡店啦，坐下咖啡店啦又得。面又有麻雀館啦，茶餐廳抵食，一食就飽咗啦。唔係啊，有杯嘢飲啊，你飲杯咖啡都30幾喎。嗯。呢度咧就可以坐車翻去深圳灣啦，好方便嘅啫，唔使話周圍去。咁啊，而家咧，我哋係咪唔翻去坐摩天輪㗎啦？佢話唔坐，到時先算啦嚇。仲見到嗰款新嘅的士啊，佢後邊開咗喺度，可能有傷殘人士上車 call 的士。我估呢度送外賣只能踩單車啊。冇得開電。哦嗱，嗰個梗係冇得開電雞啦。即係踩單車啲啦，應該係有啲係送外賣。送外賣嘅，或者攞隻腳行咯。嗰個叫步走逼。係步逼。嗯。啊，灣仔都有啲咁樣賣石材嘅鋪喎。上次我都冇細睇，都多嘅啲鋪。咁有啲啊吉咗就正常㗎啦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呢個做個小食店可能會好啲。對面咧轉角位嗰個又係藥房啊，藥房有開，美化。深圳啊，搶走好多生意。係搶走晒生意。咁啊，前面就係英皇珠寶啦，上次就係住喺呢度附近咯。我哋嘅感覺就係而家深圳啊比以前旺咗。係。感覺上今次我哋去到係旺過深圳。你因為你成日去你唔覺，我就每個覺。哦。嗱，仲有呢個燒臘飯好啊，非常好，非常好，40幾蚊，唔食啦，行下先咧，行啦。見到對面有個叫電腦特區的東西，咁過去睇下嗰個馬會開門未？唔知係咪12點咧？我望咗再講啦，因為我哋都想買翻一注6合彩中咗就可以躺平同埋嗰個頻道接埋佢咯，唔會接嘅，唔會接嘅，就算真中咗都。而家開門未咧？佢應該係今日冇馬跑，係12點鐘先開嘅喎，係咪咧？過去睇下先啦。仲有個電腦特區，好多吉鋪係嘛？俾深圳搶走晒啲生意，嗰啲吉鋪多到，係最起碼我哋去嗰度旺啦。啊，12點鐘先開。咁晏嘅所有嘢。係啊，佢係要12點鐘先開嘅，係佢係要。加咗幾個字啊？依家仲有仲有半個鐘頭多啲咯。咁嘅嗰度咧未開門，咁點辦咧？我哋而家有少少肚餓，同埋咧我哋想試下兩餸飯。咁我揾到一間咧係有得坐低嘅，喺軒尼詩道嗰度，老闆娘家常飯。嗱，唔知有冇位嚇，唔知去到係點。因為如果冇得坐低嘅話，我哋未必會買嘅。到時再講啦，想等埋呢個馬會開門啦。咁我哋馬會。擺低少少做個愛心咁啦，係啊，咁容易中嘅咩？啱先咧，我睇一個新聞啊，講咁啊個老闆派散水餅啊，即係唔做啦，個生意就大家好嚟好去，炒咗啲員工啦。咁咧一人咧就派張嗰啲同一個 number 嘅6合彩啊，全部都中晒。個個員工都有，不過40蚊啫。
我又記得對面嗰個加油站啦，就係上次咧夜晚經過幾次嗰個加油站。你哋 account 幾多號啊？你哋？好啦，行到呢度咧，我哋要稍為揾個洗手間，然之後去食個午飯先。咁啊，下集見啊！下集咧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見到我哋食2餸飯噶啦。下集見，拜拜。